跟長洲藝術家走轉地道嘅小島路線。阿占近年憑住角色 Chunk 嘅 figure 創作打響名堂，連街頭品牌 Huff 都同佢 crossover 過。喺長洲土生土長嘅阿占，創作嘅風格更加受到小島嘅文化所影響。喺長洲裏面生活嘅時候，身邊有好多 uncle 啊，或者有啲朋友仔都會喺海邊度飲下酒、chill下咁，不經不覺咁樣，我就將呢一度嘅生活放咗入去個角色入邊。呢幾年疫情之後咧，多咗啲人 work from home 啊嘛，咁其實多咗後生仔搬入嚟住。仲有長洲水上人推介嘅蒸魚同埋雙餸飯。通常攞咩魚多？黃立倉啊、石蚌啊、馬友啊、鐵臘都好多種類㗎。但你睇下長洲嘅社區鄰里關係可以有幾咁緊密？嚟緊啦，嚟緊。譬如我屋企滴水咁樣，我唔係第一個知嘅喎，可能有啲街坊會走咗過嚟鋪頭話俾爸爸知嘅咯喎。以前咧夜晚咧好旺嘅，做到11、2點都有得做嘅，開好夜嘅。而家咧就6、7點咧已經靜晒啦。大哥又話行一陣。好快到㗎啦，帶你睇個靚景啊！今集 Follow Me 由長洲藝術家帶路遊覽真正嘅小島風光。今日入嚟長洲唔係真係帶我食大魚蛋啊嘛？你想要大定要細啊？我係阿占，今日 Follow Me。喂 Alex， 喂阿占，有冇暈船浪啊？暈暈地啦，暈暈地啊，行下先啦。長洲你睇晒？唔係我睇晒啊！我哋之前係一直都係住長洲嘅，一直都係啊，出世開始就喺度住，但係冇諗過搬去市區嘅。暫時都冇諗過。喂，睇住後面有車。長洲租貴唔貴啊？其實咧就平出面少少嘅，即係你話可能你計翻交通時間或者交通費，其實都係翻到嘅。不過個地方就大啲，即係可能你出面租緊8、9千蚊，都可能劏房咁樣，但係可能呢度8、9千蚊已經係可能有500尺。呢幾年疫情之後咧，其實佢哋有啲寫嘢嘅，又或者我哋做創作嘅，咁都可以喺屋企度做嘅時候，就其實多咗後生仔搬入嚟住。阿占近年主力創作 figure 玩具，其中佢設計嘅角色 Chunk 更加可以話係大受歡迎。憑住肥嘟嘟又懶懶閒閒咁嘅樣，收穫咗唔少 fans。又分別同過好多單位 crossover，例如美國街頭界別嘅代表 Huff， 又或者本地男士造型用品品牌張良基，仲有受歌手方浩文邀請合作添。你頭先講過話你由細到大都住長洲啦，其實你有冇出過長洲翻工咧？有，即係一出嚟做嘢嘅話就係出去翻工。咁最初做攝影嗰份工嘅時候咧，接觸好多當時嘅潮流嘢啦，譬如有啲 artist 啦，即係 Cos 啊、Eric Hayes 啊、Jim Jarvis 啊。咁喺嗰陣時就開始接觸到一啲可能街頭文化或者 pop art 嘅嘢，睇得多嘅時候就對呢啲嘢有興趣。但係你咁瘦，點解整個咁肥嘅 BB 咧？呢個唔係 BB 嚟嘅，呢個係一個肥佬嚟嘅。咁佢就叫做 Chunk 嘅。咁我當時咧就因為有個朋友嘅造型就設計咗出嚟嘅。我見到 Chunk 有好多唔同嘅造型啦，但係佢哋都有個共通點，就係好中意休息啦，又或者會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啦。其實同你嘅生活有冇啲咩關係咧？其實我最原本都唔覺嘅。係因為我有陣時睇到，即係可能喺呢一度喺長洲裏面生活嘅時候，身邊有好多 uncle 啊，或者有啲朋友仔都會喺海邊度飲下酒、chill下咁。咁原來不經不覺咁樣，我就將呢一度嘅生活放咗入去個角色入邊。就算我做第一隻公仔嘅時候，即係佢都係一個藍色皮膚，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好似阿拉丁咁樣嘅？呢度你一望出去就係天係海咁，好容易你就會用咗一啲顏色啊嗰啲感官嘅嘢放咗落去，投射咗喺個作品入面咯。呢一個作品咧就係咧有一次咧，我喺沙灘曬緊太陽嘅時候，隨手就執咗塊玻璃，咁啊覺得咦玻璃佢其實最早嘅時候其實佢爛咗之後係好多稜角，好靚咁樣噶嘛。咁但係佢經過時間嘅沖刷，喺個水喺啲沙嘅時候，就變為好似磨砂咁樣，原來會更加吸引嘅喎。咁我覺得好似人嘅人生咁樣。
啊，姐今日入嚟長洲唔係真係帶我食大魚蛋啊嘛？你想要大定要細啊？大好似好啲。大啊，睇下前面有冇咯。咁記得留翻啲時間俾我買芒果糯米糍啊！芒果糯米糍真係啱你食喎。係啊，帶你行啲地道少少㗎啦，唔好行啲遊客嘅地方啊。好啊。而家帶你去揾我個 friend 食個晏。阿權，喂 ，hello，阿權，食嘢喎。食啦好耐。阿權係長洲嘅水上人，家族喺島上面經營住魚檔嘅生意，平時啲魚仲會供貨俾長洲好多街坊添。方姨小廚就係其中一間同佢攞貨嘅小店啦。呢個係個老細就會每日都會巡一轉街市，咁就佢會去我個鋪頭度會篩選啲魚，就翻嚟喺度做貨咁樣識到佢咯。即係主要長洲啲人都中意食魚嘛，所以係咯有啲魚吸引到啲水上人啊、街坊啊嗰啲咁咯。通常攞咩魚檔？黃立倉啊、石蚌啊、馬友啊、鐵臘都好多種類㗎。主要呢啲咯，最緊要新鮮啊嘛，海鮮呢樣係咪先？我嘅倉魚係，哇好靚仔喎！好，嚟緊啦，嚟緊。點解淨係得我嗌魚你兩個唔嗌嘅？因為我哋平時屋企夜晚翻去都有魚食。係咯，我日日都會對住啲魚。咁樣介紹下你啲湯啊！你話你啲湯冇味精先至係最特別。係啊，所有嘢都冇味精。如果識飲湯嘅人一飲落就知道係冇味精嘅湯。係啊。通常識食係食咩魚啊，老闆？識食啊！識食啊！有骨嘅魚，即係細條魚咯，細條魚。啊，係啊，反而會重啲。我就平時每日都要3點半就要喺呢度長洲自己揸架船出發去香港仔批發魚市場嗰度，我係做買手咯，要揾魚買咯，跟住運到翻落嚟再派街市，再派啲菜館，例如呢度咁樣。我八卦想問下，喺魚嘅水上話係點讀？魚嘅水上話啊，打下老細你啦，佢可能識得好多。係啊，老細會清楚啲嘅。喂，老細過嚟坐低先，老細。有冇嗰啲咩水上人話會問？即係嗰啲。我突然間問你，係咪諗唔到呢個腦空白咗咧？大撈邊係左，係細撈邊係右。嗱，我哋嗌近浦嘅，係佢哋嗌唔知近友。有近有有有。啊嘛。係啊，拜拜。多謝晒。下次攞魚揾你啊，佢。係啊，下次揾我，下次揾我。拜拜。好，多謝個下次啊。好，拜拜。好啊。食飽飯之後，阿尖就話要帶我哋去個估唔到嘅地方喎。話時話點解行極都未到嘅呢？大哥又話行一陣，好快到㗎啦，帶你睇個靚景啊！好快喎！有幾快啊？轉個彎到㗎啦。轉個彎，而家成條斜路轉個彎。係啊，行埋去上面個頂，跟住轉個彎就到㗎啦。哦，藍潭。藍潭你都識？係啊，我睇個資料就話藍潭咧就多尖石，同埋好耐之前有啲海雷喺入邊，所以就唔係游水嘅，觀賞嘅地方居多喎。你多數嚟呢度做咩咧？假期可能同幾個同學過嚟釣魚，喺度釣魚都有啲鉗啊！細個咧冇錢買魚缸啊嘛，得遠㗎。係啊，咁我哋就用手撕牌嘅啫，一掉落去就間石㗎啦。所以你話過嚟其實餵蚊仲多過釣魚。咁你而家大個咗，通常嚟呢度做咩咧？坐下放下風，望下個海咁樣咯。但係有陣時就可能會帶啲陶瓷啊過嚟影相咁樣。我嘅作品同本地有少少掛鈎啦，咁覺得放翻喺度影成件事會好似 match 啲咯。其實有陣時咧係不經不覺嘅，其實我唔係特登嘅。但係可能因為即係抬頭一睇你就見到呢啲顏色嘅時候，好自然就會融咗落去咯。近年阿尖除咗創作 figure 之外，亦都擺多咗時間畫畫同埋整陶瓷，嘗試用唔同嘅媒介去呈現佢嗰種受長洲影響嘅美學風格。其實畫畫咧就一直都有嘅，你話可能由中學開始都有畫畫噶啦。咁但係因為出咗嚟做嘢之後，其實少咗時間嘅。咁呢2年就真係喺呢一度做就多啲時間可以畫畫。
好多朋友一聽陶瓷嘅時候就問係咪人鬼情未了啊，喺度拉杯啊嗰啲咁樣。咁我最初嘅時候都係學呢啲嘅，咁但係做下覺得咦唔係喎，做開公仔其實我又覺得做呢啲有趣啲喎。喺長洲長大嘅藝術家，少不免創作上都會受到小島嘅文化影響。下一站我哋嚟到嘅島人園店主阿西亦都一樣，致力將長洲嘅地道文化融入去唔同嘅流行文化載體。而因為島上面緊密嘅人倫關係，長洲嘅藝術家同埋創作人亦都更加容易有合作誕生。細個咧，佢唔舒服啊！今日我睇鋪。阿尖，你係點識阿西㗎？我有一晚咁我個 friend 就話阿西就想識你喎，因為佢又畫咗一麒麟出嚟，咁佢就想將佢立體化。咁我就話哦好啊，咁大家交流下啦，唔講咁落咗個 friend 個竇度飲啤酒。咁阿西之後就有陣時喺街見到啊，或者咩都會交流下，出嚟鋪頭 chat chat 下，係啊，傾下偈。咁就熟咗。哦，明白。咁除咗呢幅畫之外啦，咁見到好大隻麒麟，都係阿西手畫㗎。係啊，隻麒麟都係佢手畫㗎。咁其實麒麟咧係我哋好多節日嘅時候都會有舞麒麟呢個活動嘅。其實都係希望保有翻啲島民啦、風調雨順啦，大家都平平安安咁樣咯。咁例如呢一件咁啦，其實長洲以前咧係有啲紙牌廠去製造呢一個遊戲叫15糊啦，咁我相信你都應該未必有認識過。係。咁其實就係啲漁民好中意玩嘅遊戲嚟嘅，咁佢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啦，就係想話哦，呢個係一個遊戲或者係一個賭博，都係遊戲玩家自己去決定嘅。探完朋友，阿尖就要去一去佢爸爸嘅雜貨店。平時佢都會攞一落嚟睇下老人家有冇啲咩要幫手咁嘅。呢個鋪位其實由阿尖嘅爺爺已經開始經營㗎啦。屹立喺長洲咁多年，除咗經歷過轉型，仲見證住島上面嘅變化。成和呢間雜貨店啦，最初就有賣匹頭啦、整衫啦，同埋賣手具嘅。咁後尾咧就少咗水上嘅女人整衫咧，就變咗賣雜貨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長洲嘅雜貨店有啲咩賣啦。係咪？喂 ，Hello Uncle。以前咧，我爸爸係賣布嘅，同埋要同人哋做衫啊。因為佢話以前咧呢度咧係有幾台衣車排咗出，我唔知我未見過啦。係。咁你見到而家呢度都有台衣車嘅。我爸爸即係唔喺度之後咧，我接手咧就轉咗就做呢啲百貨，差唔多百貨類嗰類嘢啦。以前咧夜晚咧好旺嘅，做到11、2點都有得做嘅，開好夜嘅。而家咧就6、7點咧已經靜晒啦，冇人啦，冇人行噶啦。以前戲院開到最夜開到，即係開到9點鐘嗰場咯，9點半啦。咁啊，山場就11點幾嘅。嗰陣時即係唔同嗰家咁嘅環境嘅。而家呢啲漁民咧就上晒我啦。長洲由一條漁村變成旅遊熱點，原本島民賴以為生嘅漁業亦都漸漸式微。而隨住越嚟越多水上人上岸，繼而搬出市區，留喺島上嘅新一代長洲人亦都越嚟越少。阿尖啊，咁其實由你細個到而家，其實你發覺鋪頭有啲咩轉變，又或者邊啲人買嘢居多咧？長洲有好多學校嘅以前，咁所以就會有多啲學生啊嚟買啲學生物啊，又或者開學嘅時候又會買啲恤衫啊，買啲底衫褲啊嗰啲咁樣咯。而家慢慢已經少咗學生，所以賣嘅貨嘅種類都會少啲咯。而家剩翻一間中學，一間中學就3間小學，一間中學3間小學。 3間小學。感覺好似長洲街坊街里成日都會傾到自己嘅事，好親密咁樣。譬如落雨咁樣，即係我爸爸媽咪佢就會喺度大嗌啲街坊落雨收衫咁樣，但係有好有唔好啦。即係例如譬如我屋企滴水咁樣，我唔係第一個知嘅喎，可能有啲街坊會走咗過嚟鋪頭話俾爸爸知嘅咯喎。咁搞笑。係啊。近年長洲可以話係越嚟越受遊客歡迎。作為遊客嚟到，當然享受小島嘅美景美食，同埋感受放慢落嚟嘅節奏。但作為土生土長嘅長洲人，喺島上嘅生活就點都受到影響。其實我一路都睇住佢，即係呢30幾年睇住佢變化嘅。我細個嘅時候其實都係好多人嘅，但係多嘅人係島上面嘅居民，好旺嘅。咁但係可能近年嘅時候就會多咗啲遊客啊會出現咯。而家可能 cafe 或者一啲新式啲嘅餐廳會多啲啦。
舊式嘅茶餐廳就會慢慢咁樣淘汰咯。時代轉變係一種不可抗力，但係應該點樣轉變，唔同人都會有自己嘅立場。你又覺得長洲近年嘅變化係好定係壞呢？